大家好，上一集我講咗個相連相着嘅達字，佢而家已經通咗呢個達，唔會用返個本字。今集就住呢個用得幾濫嘅搭車個達字，多講幾個俾佢取代咗嘅粵語用字。而家粵語話人隨便插話接上人哋嘅話題咧，就叫做搭嘴。本來都可以寫返呢個達字嘅，取言語相輔着嘅意思。不過上古文字少，後嚟文字多，由簡而繁，同一個音就做咗唔少用嚟分工嘅字。說文就收咗專為搭嘴做嘅字，就係呢個搭字啦。呢個字既然係妄言，又係語相及，自然係胡亂接人哋說話嘅搭嘴個搭字啦。佢個廣韻讀音咧係陽入聲嘅搭，古無陰陽調，所以自古已經傳嚟嘅入聲字咧，粵語係可以讀中入聲嘅搭嘅。而家粵語常用詞除咗搭嘴之外，仲有搭嗲、兜搭。搭嗲嘅意思係同搭嘴嘅，係話人不問而答，亂咁接人話題。呢個詞其實係源出於廣東人鍾意去茶樓飲茶，人多就要搭台，唔識嘅茶客聽到隔離茶客嘅話題就鍾意接口搭嘴。咁有時講得唔啱聽，就俾人話口水多過茶。而廣東人嘅語言之中又多有呢個戲謔成分，將個茶字跟次方言之一嘅潮州話講成嗲，咁就增加啲詼諧。當然潮州話嘅嗲個本字其實係呢個圖，不過個意思係一樣嘅，所以就有呢句搭嗲嘅俗語啦。至於兜搭就係招嘢同搭上關係嘅意思，招嘅白讀古音就係兜，應該有唔少人知道㗎啦，我就唔使講。搭就係語相及，用言語同人相連接，所以近代新詞搭訕嘅搭就係取呢個意思嘅。個字本來都應該寫呢個搭嘅，不過今世亦係通作搭車個搭，咁呢個從言有好多筆畫嘅搭字就可以安息啦。另一個俾搭車個搭替代嘅粵用漢字咧，就係搭毛巾個搭。睇下啲例就知而家用得都幾多嘅。不過呢個用意咧嘅本字咧，其實係呢個而家讀雜嘅搭字。雜字而家多用喺襲擊嘅意義度，但係呢個意義係由另一個字借嚟嘅。個字就係呢個雜字。呢個雜字嘅意義俾呢個雜字借咗去，就一借唔還，咁佢就俾個借字淘汰咗啦。而家係死字。雜字另一個較常用嘅意義係一整套衣服嘅單位。呢個意義咧部分都係借嚟嘅。所借嘅字就係呢個雜字，咁呢個雜字嘅本意係咩咧？呢度講雜係為死人着衫，係唔使扣鈕嘅衫，咁就引申出掛披啊、帶啊嘅意思。呢度見到披同雜對文，就知披雜係同義噶啦。到呢度雜字係粵語講搭毛巾個搭嘅本字，喺意義上面應該冇人有異議嘅。剩翻嘅疑問就係讀音啦。廣韻雖然將個雜字收入斜母，照道理係讀唔到搭嘅。但係斜母字粵語讀同舌上音，咁古無舌上，古音仍然可以讀 D 聲母嘅。睇下說文點講佢個音。說文話係搭省聲，呢度兩個龍字就係讀陽入聲嘅搭，古無陰陽調，入聲可以讀中入聲嘅搭。咁大家對雜字就係粵語搭毛巾個搭嘅本字音同義都冇疑問啦。粵語話將唔使扣鈕嘅衣物披喺身上就叫做搭，好似話天氣唔熱唔凍，着冷衫又太熱，唔着又凍，搭住件冷衫就啱啱好啦。漢字發展咗幾千年，字義嘅兼併淘汰現象咧就層出不窮。雜字淘汰咗呢兩個雜，但係佢自己嘅本意咧又俾呢個搭淘汰。既然已經通作搭，自然就冇起用翻本字嘅需要。不過大家除咗得個知字之外咧，仲要知用本字係有所用有所不用嘅。仍然未全國通用嘅字就用翻個本字。全民通用另一個字就冇需要用返個本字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覺得有用嘅就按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拜拜。